你哋咪成日聽人講話樓下有商圈啊 ？OK， 今日我帶大家嚟睇下咩叫真正嘅樓下有商圈啦。Woke up smiling, no big deal. Toes popping, this joy feels real. Oh, no jackpot, just my feet on the floor. Still, I'm grinning like I won more. 大家好啊，我叫阿華。唔知你哋有冇成日刷到啲視頻講話某某樓盤樓下有商圈嘅？咁其實依家好多人睇樓啊，好多我要又要仲要，又想大又想交通便利。咁其實今日我嚟到呢個地方呢，就係珠澳北，亦即係坦洲嘅優越城百貨呢個商圈度，大家睇一睇嘅。同時呢邊都仲有一個樓盤，等下我帶大家一齊去上去睇睇，感受下成個環境係點嘅。跟個鏡頭嚟啊！入翻嚟睇翻呢，你會發覺其實而家時下比較多人關注嘅一啲手機牌子啊，好似呢啲華為啊、OPPO 啊等等啲牌子，呢度都全部都有㗎。可以講叫做你要買乜，呢度都可以滿足到你㗎。咁我哋繼續望下，咁其實睇翻呢，成個商場真係應有盡有咯，唔會比你香港嘅差咯。你落翻嚟樓下睇翻啊，呢度食嘢嘅地方好多㗎，咩口味都有，而且呢度呢，其實人均10零蚊就搞掂啦。睇下咩價錢？咁嘅話呢，我哋食嘢重肯定會諗翻要唔要去超市啊、supermarket 啊買下嘢嘅。咁好似話呢邊仲有間永旺㗎。咁轉頭我哋揾一揾，再跟個鏡頭嚟睇睇。落街就送買啦，你睇翻佢嘅蔬菜品種啊，都比較多㗎。呢個咪我 friend 最中意食嘅黃瓜。喂，商場又逛完啦，咁我哋商場落翻嚟，行翻嚟呢邊睇翻，佢隔離呢個項目優越香格里，咁佢而家全新加推嘅，咁我哋等間就入翻去睇翻，依家佢所帶嚟嘅新樣品間到底生咩樣啦？仲有喎，其實你睇翻呢，隔離就優越城，右手邊 M 記啊、大家樂全部都有齊㗎，真係非常非常之便利啊！過嚟啊！咁依家我哋睇翻咧，佢呢個樓王單位㗎，睇翻呢度係一個2梯3戶，面積嘅話咧145方嘅一個戶型。咁我哋入嚟睇睇啦。咁入翻嚟咧，右手邊就做一個鞋櫃加玄關櫃㗎啦，整體素質都係做得唔錯嘅。直接對住呢邊就係一個客廳啦。客廳嘅話，廳距都非常闊嘅。咁我哋喺呢邊坐翻咧，喺呢度擺翻個 sofa 啊，右手邊可以直接出呢個陽台㗎啦。左手邊就係我哋一個比較大嘅一個餐廳，餐廳左手邊就係呢個廚房。廚房其實佢呢個設計非常合理㗎。咁我呢邊煮嘢啊、端菜出嚟咧非常方便。同時咧，我哋亦都可以通翻呢個大窗戶，望翻出面有非常靚嘅景觀㗎。再行翻過嚟呢邊睇翻啦。咁佢呢邊咧陽台有2個㗎，一個係連接翻呢個客廳，另一個係連接翻主人房㗎。客廳呢邊嘅話咧，呢啲櫃都幫你做好埋㗎啦，基本係叫做所見即所得。而且睇翻園林嘅小區嘅一個景觀啦，佢下面都有個泳池㗎，係啦。咁我哋繼續往翻屋入邊睇啦。咁我哋動區睇咗啦，睇翻嚟靜區啦。靜區就係我哋平時生活嘅瞓覺嘅地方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，一個公衞。公衞做得雖然的色咗啲，但係其實係非常啱用嘅，因為佢乾濕分離全部做齊。咁睇翻左手邊就係第一間房啦。咁呢個可以做老人房或者兒童房、客房都冇問題。相對大翻啲，亦都係有個大窗直接望翻出面景觀。呢個房咧就稍為細少少。我建議可以做書房啊，或者做一個兒童嘅玩樂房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再睇翻第3間房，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客房嘅形式啦，都係 OK， 擺翻啲1.2米床啊，可能會好啲。1.5米其實都勉強少少啦。咁我哋睇翻最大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咧，佢係一個非常優點，就係佢直接係對翻有一個陽台嘅。你諗下，主人房直接出陽台幾舒服啊，係嘛？然之後佢同時咧都有翻呢個洗手間喺呢邊㗎。咁如果對呢個145方呢個戶型咧啱嘅話，可以嚟揾翻阿華，亦都可以喺我哋嘅評論度留言。係啦，其實咧呢個樓盤咧仲有好多戶型咧，我哋係未有詳細介紹翻㗎。如果你對呢度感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聯繫翻阿華㗎。